Kelly 打扮得靚靚出席宣傳活動，點知因為手帶巨鑽搞到全程心驚驚。我而家好驚啊！我今日唔敢同人握手啊！點解咧？因為咧佢1200已經喺我嘅手指上邊，係啊，驚握呢啲人一攣走咗隻戒指，我就好驚啊！近日韓流襲港，但係 Kelly 以及同場嘅嘉賓陳茵媺、張嘉怡都抵冷探燒傷，愛靚大過天啊！呢件衫好彩其實係烏嚟嘅，咁就入邊都着咗啲緊身啲嘅內衣咁樣，着一條褲喺入邊添嚇，咁就保暖咯。為咗尊重個場合，會比較要着靚啲咯。我又唔係覺得好凍咗，唔知點解，可能心情興奮，所以唔係，同埋呢度人多啊，咁啲即係係咯暖啲啊。Kelly 為自己細心打扮嘅同時，有冇為蝦餃仔做好御寒措施㗎？有啊！啲冬天衫終於可以出籠啦！之前買咗好多喎，咁啊，哎呀，點解成日唔凍嘅天氣，同埋睇住佢一日一日咁大咧，死咧冬天衫就係着唔到啦！咁啊，終於俾我等到嚇，呢個禮拜凍嘅，咁就冇啊，咁啊攞晒啲衫出嚟，咁啊著咯，咁啊好型啊！去着冬天衫，我覺得，因為咧冬天衫可以着好多 layers 咧。我已經買咗聖誕老人衫送俾佢啦嘛嚇，咁。同佢着多啲有啲冷衫咁嘅感覺，有啲嗰啲咩雪花啊嗰啲咁樣咧，冷衫有紅有綠啊嗰啲咧係好得意嘅。